上面嘅朋友，你哋好興掟啲毛。喂，我中意呢條毛巾喎，我翻去沖。好似啲布質唔係好爽爽嘅，唔可以同我講咧。係呢個西安嘅朋友，四川嘅朋友，多謝你哋，心啊，好多謝你哋。我都唔知講咩，我就係覺得好多謝你哋，好感動。其實冇喺大馬開過唱咁耐，你哋都咁熱情，同埋嗰日一開埋，砰一聲又兩場賣晒。其實我都幾意外，我都諗住可能要賣下啦，慢慢賣啦。點知砰一聲仲要唔夠賣，所以真係好值得為咗啲演唱會做好多嘅 preparation， 閉關喺香港，同埋將咁大嘅 production 搬過嚟，希望你哋可以感受到我哋整個團隊嗰個誠意啊！每一 part 都係充滿住誠意、認真同埋品本啊！好，跟住落嚟我要多謝今晚嘅主辦機構環亞娛樂、東亞娛樂，多謝我嘅老闆林建龍博士，出版人 Lisa， 仲有今晚嘅演唱會嘅監製番九同埋 Queenie， 多謝你哋。協辦嘅機構我哋有總傳媒、唱片公司，我多謝環亞唱片公司，多謝環亞所有同事 ，thank you Lisa。咁好仲有一個榮譽呈現 HSBC Malaysia， 呢個講漏咗做，係啦，好，跟住好，我哋去歌啦，不如。